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Chris 啊。大家好，我係 Sarah。我哋今日嚟玩呢個飢餓遊戲2。好，我哋準備出發啦。我未得啦，我未得。走啦，行啦，唔睇啦。我行先啦。我行先啦。唯有我係房主，我行先。啱啊。做乜打我啊？我望到你底褲啊！好，關咩事？我小心啲喎。哇，咩嚟㗎？你要呢個啊？哇，好多個末影傳送門喎。好勁啊！好靚啊！覺得。嗰邊仲有一個，有埋個撫摸台。咁你要咩啊？唔係喎，你要邊邊啊？有4邊嘅喎。咁我要嗰邊啦。你咧？咁我要呢邊。我喺你對面，我食啲麵包先。不如你戴耳機啦，好唔好啊 ，Crystal？ 都好。唔好戴反轉咗嗰個喎。好，準備落去啦喎。好，3、2、1，攞嘢。哦。咁但係聞嘅就其實係聞到個分別嘅喎。其實係㗎，但係燃燒嘅過程當中咧，你會睇下佢會唔會釋放黑煙咯。因為石蠟出嚟嘅蠟燭咧，即係就會有一啲黑煙釋放。咁我哋繼續行啦喂。我未啊，未得啊。唔同幫嚇，係咪啊？成90幾個%咧係頂純係啦，係啦。咁另外有唔好用濕水嗰啲，唔好用負面。哇！唔可以好肯定佢係咪一啲我哋講緊嘅香薰油咯。為咗幫助揮發虛弱合成嘅香薰，請問你落嚟未咧？寫明要用煙，就冇寫好容易發生火警。我哋嘗試一個實驗，將香薰倒入透明碟，點着木枝，哇！火啊！紅紅烈火燒咗超過幾分鐘，火勢。你啦。係咪對面有箱啊？你嗰個係咩？我嗰個係公主 kit。攞。俾你，定裝你啊。Thank you。我攞咗嗰啲，你都有攞咗。攞啲樹葉啊，或者花嘅成分咧會睇出。攞啲。好，我哋 Let's go。大家好，記唔記得其實我咩名呢？我相信大家都唔會記得㗎咯，我試下介紹多次啦。大家好，我叫 Sarah， 通常人哋都叫我 Sarah Che。你好。好狗啊你！依家點啊？去其他嗰度攞箱咯。點解你有搏嘅？因為我有咯，我明啊，大家。你錯嘅。説話唔可以咁講啦 ，right？Molly， 係咪啊？跟住落去。哇！雪抽抽啊！哇！你做乜雪抽抽啊？跌死！西華跌死咗喎，唔小心。不過大家千萬要記住，玩呢個遊戲咧，我哋盡可能唔可以破壞啲 board 㗎。跟住報道咁係咪好？係咯。我中大全都。係啊。狗我都唔要啊，狗冇用嘅。我好痛。落街啊！你嘔狗我飛啊！喂，唔可以作弊嘅喎。我自己喺度乖乖。哦，錯緊科。你都唔可以 cheat 嘅喎。你夠錯 block 啊 ！Sorry。唔知大家。Chris。佢咩啊？主要係 Chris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咩啊？冇錯，今日下晝呢一班準香港先生同埋大。Hacker。一齊為聽日2016香港。你個死 Hacker。期間另外傷嘅。又蟹，要蟹啊！多謝俾我啦。
因為我有係啦，我爭條底。我有喎，反而我爭條頭盔。我要隻狗仔好乖嘅。高落街。我唔驚，佢會。I can sky，blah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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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。I can fly, I can see in the sky。啊！呢度有頭盔喎，俾我。過嚟啊！行緊咪。我面前呢個箱，小心啲跌落街喎。唉，我爭條底底。我揾下底底俾你啦咁。Hello， 小狗食唔食嘢啊？喂，哎呀，好痛啊！飛翻洗面先。哇！爭啲，哇！爭啲跌花花嗰邊啊！自憎。我揾到一個箱啦！啊，呢度有褲啊 ，Chris。底褲。呢邊啊。底褲。搭 block 俾你過嚟啊！見到你啦。Here。我哋揾底褲㗎，揾底褲啊！呢度有個箱啊，小心跌落去啊！喂，你啊！打我落去啦嗱！你隻去嘅點解？因為我跌咗去。即係佢會慢慢 TP 翻上嚟㗎啦。大家好，我 Sarah 咧，大家想知道咩資料可以隨便問我，除咗一啲私人資料啊。大家有冇睇《香港先生遇上香港小姐》？如果想問我哋年齡幾多嘅話咧，我哋無可奉告。我哋有權講，有權可以講嘅。希望大家尊重我哋啊！多謝。如果你真係想知，我會盡量同你講。記得係盡啊！我哋好似已經玩完啦，係咪 Chris？唔係。我唔明，我哋依家仲有咩玩？我哋只要連埋就在 PVP 就得㗎啦。好啊，我哋將啲窿窿補晒佢，我哋好嗎？好啊。其實咧，呢啲男士們如果有靚女在場係會企到特別錯，女仔會唔會啫咧？我覺得啲女仔會更加散發出自己嘅女人味啦，同埋美態咯。唔怪之你經常咧咁靚同埋咁有女人味㗎啦。多謝，唔怪之你經常都係咁錯啦。邊度夠阿 Jason 咧？好，今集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大家一齊東張西望，拜拜。好，對唔住啊，因為我哋夠鐘，今日嘅就拍就咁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即係話見。